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迎福石料係壽山石裏面嘅花坑。花坑就顧名思義真係花㗎喇，相當花，質地係壽山石裏面呢偏硬嘅一種，所以我哋挑起上嚟呢都唔容易搞，比較脆。呢件做嘅呢就係個老人家呢個塊面係一個色，同手一個色，一隻大蝙蝠同埋一隻細，仲有一隻細嘅。三隻蝙蝠都唔同樣嘅。其實識得我嘅人都知道，我做每一件嘢呢，嗰啲古獸啊、蝙蝠都係有啲唔同樣嘅，每一次都唔同樣。